我嘅訴求就係想返工，揸到有少少想嘔啊！我由晴天揸到落雨，由落雨揸返到晴天啊！屌你老母！咪走開，冇事嘅，會有救護員救你噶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x。最近呢 GTA Online 啊有個新嘅更新啊，就係 Rockstar 佢哋加入咗全新嘅 Odd Jobs 啊，就係合法打工啦。你依家可以喺裏面做消防員、鏟車工、送報員啊。咁前排呢都有個更新啊，就係可以送 pizza 同埋做的士狗。今日呢我哋就全部都試晒，睇下一日我哋可以賺到幾多錢啊OK，let's go。咁咧，首先我哋揀個最近嘅地方先啦，呢個位就去呢個位先啦。咁咧，佢都會有計時啦，同埋咧睇下你個 pizza 嘅熱度嘅。咁咧，你就要喺佢凍晒之前咧，將啲 pizza 送到客人嘅手上，咁就會有額外嘅 tips 啦。好，我哋去到第一個目的地。你跑！好，送完第二個 pizza 已經有652蚊，哇，係652蚊嘅 tips 啊！依家已經有成4652蚊，其實係爽賺咯。呢個送 pizza 係爽過你做呢個任務啊！喂，好做過 Food Panda 啊，唔係講笑啊！咦？等陣先嗱，有時咧佢啲位咧係好 tricky 嘅，佢係喺呢個下面嘅，所以咧你要兜翻落去。搞掂咗第二單，哇！你做完第二單已經9000幾蚊啦。哇！我可唔可以每日唔返工喺度送 pizza 算？黐線，送個 pizza 已經有成14000幾蚊。OK，next。所以咧，我非常建議所有新手啦，可以玩下啲遊戲先。咁其實你一開始咧賺錢係我覺得好難嘅喺 GTA 裏面。咁你慢慢咧賺下咧就可以開始買嗰啲工廠啊，去製毒啊。咁但係你一開始都要有第一桶金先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玩呢啲小遊戲咧，做下泥山咧係強烈建議嘅。仲可以練下你手車，你知啦，喺 GTA 裏面揸電單車係非常之危險嘅。好，第四單啊！哇，話咁快已經19000啊！我屌！嗱，所以好似我啱啱咁講，就係要練下你手車啦，屌你鬧未？喂，識唔識揸車㗎？見唔見到我行過啊？哇！啲 pizza 已經差唔多凍晒啦，我哋快啲送埋最後一塊 pizza。最後一塊 pizza，睇下我哋總共賺到幾多錢？好，我哋送咗5塊 pizza，最後係有43000幾蚊㗎，仲有 tips 3000幾蚊嘅 tips。哇！你睇下，我哋只係玩咗15分鐘，有冇啊？已經有4萬幾蚊啦！真係強烈建議啊！強烈建議大家可以玩下。我突然間發現呢，我哋係應該換翻套泥山嘅西裝㗎，所以我特登去呢個西裝店買咗呢件泥山嘅西裝，似唔似呢？我嘅訴求就係想返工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做下一份工啦。咁我因為而家係天黑啦，所以咧我哋做個鏟車工先啦。咁鏟車工咧就係喺呢一個機場嘅附近一個貨倉裡面嘅。我哋而家換咗呢個鏟車工嘅工作服啦。咁我哋嘅任務咧就係要將啲貨物咧鏟上去架貨車度。我想講咧，現實世界咧，我都勁想揸呢啲鏟車咯，我覺得好撚型。
我哋唔係，係放上去個運輸帶，然後運輸帶咧就再將佢運上去架貨車度，我估係。OK，我 shit，碎撚晒，我冇事。OK，我估再裝多一樣貨品咧，佢就可以喐個輸送帶啦。但係咧，現實世界咧，你揸呢個鏟車咧係要考牌嘅，好似係。唔知香港使唔使啊？但係好似我嗰陣喺加拿大做嘢咧，我見啲師傅喺個貨倉裏面咧，佢哋係要考牌，又要學嗰啲點樣安全咁樣操作呢個鏟車啊。但係嗰陣我真心有諗過想考嘅，因為好乸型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落車要開呢個輸送帶。撳啊，喂，師兄，我撳咗啦，到你撳啊。哦，幾好啊！其實佢呢個冇計時咧，你可以慢慢做咯，佢唔急嘅，係一個好好放空嘅一個遊戲嚟嘅工作嚟嘅。而且咧，你整爛咗咧，又唔會話你整爛咗嗰樣貨物。屌！你點解鏟唔入嘅？完全咧唔使話好似送披薩啊、揸的士啊咁樣咁緊張，呢個慢慢嚟都得。完全係外國咧嗰啲咧藍領做嘅嘢，勁超，慢慢嚟啊！一收工5點收工，即刻劈低晒啲嘢就可以收工啦。難嘅喎，哇哇哇哇哇哇哇！如果真實係咁樣嘅話，應該即刻炒硬啊！我次次都要冚爆咗條輸送帶。哇！佢係特登呢啲咧箱咧係 fix 死咗，特登唔俾你喐個。會，哇！佢會自己有磁石嘅喎，黐上去個輸送帶度。好，跟住我哋完成第2次嘅裝貨。每裝一次咧，你嗰啲呢個叫咩啊？XP 啊，呢個經驗值啊，就會加少少分。咁但係 so far 咧都仲未收到錢嘅，我估應該係要裝晒成個倉佢呢個 map 裏面嘅貨物，最後先會出糧俾你嘅。但係就冇時間限制啦，幾 chill 咯，所以。哇！但係鏟嗰下都幾猛陣嘅喎，有時你要校好嗰個位，先可以插落去個鏟車度。而家已經頂咗過去啦，屌！我要喺嗰邊插。屌，好乞人憎啊！呢啲位揸到有少少想嘔啊！可以一嘢咁樣撞過去，跟住佢就會自己吸咗上去條帶度。唉，真係有少少想嘔啊！唔係講笑，轉嚟轉去又細，啲貨又頂住晒。哇！OK，哇哇哇哇哇哇哇！咩事？因為後面呢個箱係頂撚住咗嘅，戇鳩！喂，屌！你又推返過去，真係柒嘅。唉，喂，原來鏟車工都唔易做喎，看似容易，但係都好考你嘅技術。真係唔係講笑，我有少少暈車浪。最後一件啊，同我生性得唔得啊？喂，呢個角度。OK，帶咗部，我屌你啊！屌你！唉，玩到發羊吊啊！
過返去，過返去，OK。OK，最後一單，耶！我哋會賺到幾多錢先？吓？我4萬，哇！吓？都有44000喎，OK 喎，唔錯喎。好啦，其實我諗住換車，並唔係我駕駛問題，OK？我係諗住換呢架車嘅，唔該晒。好，開始。好，我哋首先接第一個客人先。你要用最快嘅速度去接啦，咁佢會俾得多啲嘅 tips 嚟嘅。係啊，邊度喺邊度？上車啦，柒頭！喂，上車咯喂！同埋咧揸車嘅過程咧，盡量唔好係咁撞啦，或者係係啦，就係嚇親佢啦，唔係咧佢就會扣你 tips 啦。哇！佢個 tips 都好多喎，我想講5000蚊嘅 tips，what the fuck？tips 仲個 tips 仲多過呢個車費喎，咩事啊？GTA 裏面啲人咁有錢嘅？咁揸的士咧，最緊要就係唔好急，最緊要快。我 shit， 爭啲冇揩到，沒事，沒事。好，話咁快就到咗目的地啦 ，Gracias。咁其實我會覺得仲易過做 pizza 送 pizza 喎，唔係講笑。呢個連車都唔使落喎，又唔使特登捐去嗰啲窄巷度啊，或者要入嗰個apartment 裏面。可能我覺得揸的士會快過送 pizza。其實呢啲小遊戲呢，喺以前嘅 GTA 咧都有嘅，即係咧以前咧我玩到無聊咧，我會可能走去揸巴士啊、揸的士啊，都幾好玩嘅其實。Oh shit！ 但係佢冇扣我錢，我啱啱撞嗰下。好，依家又等佢派客人俾我啦。哇 What the fuck？ 有冇見到個人唔見咗？好，下一位客人。會唔會有客人係唔想俾錢跟住走佬？我要落車捉鳩佢咧。哇！呢個6000幾添，正。同埋咧，佢每一次嘅路程咧都唔算話好遠啦。即係如果你喺Story Mode 裏面玩過做的士佬嘅話咧，其實嗰個路程係比起呢個咧再遠啲啊。同埋我覺得 Tips 賺嘅錢咧應該冇呢度多。OK， 依家已經賺咗17000蚊。OK， 喂，你唔好阻住我啦，揸跑車大晒啊！喂，仲要幾時先完啊？係咪唔會完㗎？依家先第4趟，我希望依家第5趟可以完啊！哇！呢個7000幾啊，希望係最後一單啊！有啲悶啊！啊 shit！ 少少嘅碰撞難免嘅。shit！ OK， 佢都 so far未扣我錢，係咪撞啲死物係唔會扣錢嘅呢？好，可以行 highway。我哋試下換個角度啊，咁樣可能先至有做的士狗嘅感覺。哇，唔得，有啲暈。好，係咪仲有一單 ？Please， 吓，我仲要做到幾時啊？好啦，做埋依單佢都唔完嘅話，我就完㗎啦，幫佢。
我屌你老母，終於完成咗，唔係完成咗，係我強行結束咗。我想講呢一個任務呢，係真係體驗到呢個的士狗嘅工作。我喺裏面呢，我估我足足做撚咗成24個鐘啦。我睇下而家錄咗幾耐。哇！我差唔多玩咗1個鐘啊！屌你吓！我由晴天揸到落雨，由落雨揸返到晴天啊！不過我哋睇下我哋啱啱賺咗幾多錢啦。Total 我係做咗15單工作嘅，我係賺咗118078蚊。但係呢個過程係非常之痛苦㗎。我一開始以為冇得完啦，我以為做10單呢已經係可以完嘅，點知繼續做喎。佢同我講，跟住我心諗啊，咁應該15單就可以完啦。去到15單都係唔撚完嘅，跟住我就開始有咩方法可以離開呢？我撳3個人又出唔到架車喎，跟住發現原來要開手機先可以結束到個任務嘅。我屌你老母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做下一份工啦。好，我哋嚟到消防局啦。依家呢，我哋就做消防員。Let's go！完成25個消防員差事可以解鎖額外嘅獎勵啊！好似可以射水喎。哇！走開，喂，走開，冇事嘅，會有救護員救你噶啦。哇！哇哇！好，用水炮射佢，喂，快啲啊！好驚啊！有冇人喺裏面噶？點解好似射唔中嘅？啊，依家射得中啦，好似。喂，滅咗未 ？OK， 滅咗。哇，幾好玩喎呢個，好似嗰啲 simulator， 但係硬係覺得射唔中嘅。等陣先，等陣先，等陣先，等陣先。OK。咦？係咪射唔中啊？救命！OK， 滅咗，去下一個地方。OK， 又係有嘢着火，滅火。OK，next， 都幾容易喎。咦？呢個係漏 gas 喎，幾得意喎！佢唔係單單都係滅火㗎喎。哇！找到壓力啊，睇唔到，要戴防毒面具先。喂，戴咗未？哎，屌你啊！戴防毒面具喎，即係而家戴咗未啊？我想問。哦，OK，Let's go，Let's go， 要揾咗個掣出嚟先。哇，好緊張啊！好緊張啊！我冇見過漏 gas 啊！去邊度？呢度？點樣入去啊？OK， 呢度入去。哦，呢度噴緊煙，係咪呢個樓？OK，
哇，勁似史迪加啲屁喎，佢綠色。我唔覺得真實漏煤氣係有顏色嘅喎。好，已經關閉，搞掂。第三份工已經賺咗43000啦。咦？呢個係救貓貓行動喎，勁得意喎！死啦，係咪要追隻貓㗎？好驚喎！呼呼！你睇下呢啲唔靠邊邊，咪俾我撞咯！唔拍埋一邊，阻住條路，阻住消防員做嘢。喂！好，要去邊？OK，喺山頂。想辦法解救屋頂的貓喎。我估應該有地方可以爬上去。睇下先。呢度有條梯。係咪呢度？喺邊啊隻貓？OK，救出貓。吓？咁樣就吓？我想問隻貓又係有啲咩危險啊？你話喺棵樹上面就話啫。Gracias。OK， 又完成咗啦，第4單。Okay, we're getting reports of structural fire, visible flames. Unconfirmed whether there are persons at risk. I'm sending you the property's address. OK， 又係救火。有樓層嘅，咁佢點樣控制呢？等陣先。哦，係咪控制呢個角度？OK。係咪啊？OK，喂，我完全睇唔到最頂發生咩事喎。等先。吓？我點樣控制碌水柱飛高啲啊？係咪依家咁樣喎？OK。哇！乜柒都睇唔到啊，姐姐。可唔可以咁望？OK。咁樣，可唔可以轉一轉角度？係咪射緊嘅呢？請問，哇，有啲難度啊！呢個 OK。finally 好，都有啲煩嘅呢個。OK， 我哋完成咗5個差事，賺咗72000蚊。我覺得相比起送 pizza 係再有趣啲嘅，因為呢，你唔係單單都係同一樣嘢啦。跟住你又可以救下貓啦，熄下 gas 爐啦，幾好喎！嚟到最後一份工就係做呢個送報員啦，睇下我哋又可以賺到幾多錢。成功完成全部10次嘅送報呢，可以解鎖啊，批發價錢。唔知乜嘢批發價錢？哇！
OK，去咗呢個先啦，最近。要送10份報紙，係5分鐘之內啊！要送10份，輕鬆啦。呢架電單車係快過送披薩嗰架噶喎。邊度啊？但係我要掉。OK。哇！派一份已經2500咯，屌！有火車阻住？唔係嘛？你係咪特登㗎？不過好難睇係邊間屋，係咪呢間 ？OK。哇！頂！我部電腦窒一窒，仆街！邊個係佢屋企門口？哦，呢度。屌，冇事。屌！咁樣呢，我哋就賺咗46000蚊啊！我哋只係用咗8分鐘37秒。最後呢，我哋 total 係賺咗323754蚊嘅。咁呢，咁多份工裏面呢，我最中意就係做消防員啦，因為呢，消防員快靚正，你10幾分鐘呢已經可以賺到7萬幾蚊啦。好，留言話知，如果係你嘅話，你會想做邊一份工呢？點解呢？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